Hello，大家好，我係中原荃灣漁心分行 Steven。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花景花園一座呢個單邊三房套東南全海嘅773尺嘅三房套。好啦，入到嚟單位咧，咁啊首先睇睇啦，左手邊呢度就會係個廚房嘅。廚房你會見到咧業主都做過裝修嘅。咁啊跟住右手邊你見到個下面係偷咗個牆身嗰度咧，就擺咗個洗衣機，係啦。另外左手邊咧，其實佢除咗洗衣機呢邊咧，佢都會間咗少少一個儲物室嘅，係啦，有個空間位。咁 VR 都拍得都幾清楚嘅。咁啊一個 L 型嘅廳啦，咁就客飯廳就分明嘅。咁啊通常左手邊呢邊就會係飯廳啦，右手邊就會係個客廳啦。客廳近窗嗰邊咧就會見到通常會係客廳位。咁啊望出嚟啦，咁啊坐向一座就最特別單邊突出嚟嘅，咁所以望海東南咧，咁啊冇遮擋啦，咁啊隔聲棚嘅，咁啊非常之靜嘅，係啦。咁景觀好開揚有光猛啦，係啦。咁你見嗰邊擺咗個飯廳啊，仲有一個偏廳位啊咁樣嘅，係啦。咁就睇睇裡面啦。咁啊跟住而家就會係個客房嘅，咁啊兩間房咧同主人房其實同廳一樣，就平排望出去就全海景。係啦，咁跟住就呢個係客廁啦。咁啊有做過裝修嘅，不過就可能都 keep 咗一段時間，咁所以好大機會咧，客人都需要自己再做個裝修。咁呢個細房咧，咁基本上咧就會係最光猛嘅。咁你見個窗個空間咁樣最大，咁望出海景咧就完全冇遮擋，就最開揚海景嘅，係啦。咁望翻南巴立海峽啦，同埋係西鐵嗰邊嘅海景。咁啊到主人房啦，咁啊基本上見到啦。咁一個大衣櫃啊、5隻床啊、3邊落床都做到嘅，咁空間感非常之足。咁跟住就會係個套廁啦。咁套廁你見到嘅係浴缸啦，咁啊空間感好大嘅，係啦。咁跟住而家另外就佢就唯一就主人房呢邊咧就窗細啲，咁但係你哋見到咧都望出嚟全海景嘅。咁大家聯絡我 Steven 啦，多謝。